政府又話即係想率先去訂購科興嗰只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唔知有冇其他因素去影響呢啲所謂採購嘅決定啦。疫苗咧就嗰個安排同埋接種咧，就我覺得市民真係要咧用一個比較科學嘅態度去諗，咁千祈唔好將疫苗呢啲數據啊或者接種咧就將佢政治化。咁你一將佢政治化咧，咁你變咗就好事變壞事。咁而家咧就有三種唔同嘅技術啦，咁分別內地嘅疫苗咧就係、全細胞滅活疫苗啦。咁一以係全細胞滅活疫苗嚟到睇咁啊，咁喺內地嗰個研發咧可以話全球領先嘅。咁佢就內地都起碼有四種呢啲嘅滅活疫苗啦，咁最大兩間公司咧就降藥同埋科興啦。第三期嗰個測試嗰個嘅數據都未有，其實好難，比較困難去討論究竟係咪需要接種，然後而家。特首就話：哦，你冇得揀嘅喎，但其實好奇怪嘅，因為你即係你冇得揀嘅時候，即係你唔知道究竟邊隻有咩副作用嘅時候，你係就要話要打嘛。但其實有疫苗呢個肯定係好消息嘅，咁同埋就如果政府開始喺一月咧就攞到有一啲疫苗供應，咁亦都同時採購咗咧就三間藥廠嘅疫苗，咁涉及咧就唔同嘅技術研發咧，咁呢個我自己咧覺得係值得肯定嘅。我覺得市民要去到睇咧就你唔好就咁將嗰啲成效咧就互相直接去到比較。咁所以我哋市民睇呢啲疫苗咧，你唔好而家睇到呢一刻嗰啲數據，你要前瞻少少。咁你過幾個星期咧，呢啲數據就會出嚟。咁同樣咧，你就輝瑞嗰個疫苗，咁佢而家有五個國家就已經係批准咗。咁特別就喺加拿大、美國、英國咧，佢已經批准咗。OK， 咁喺當地咧已經係、okay. 我相信咧，每日係以十萬嘅，甚至乎以百萬嘅人接種。OK， 咁所以你過兩三個星期之後就睇得清楚啲啊，就已經係好大量嘅數據俾大家睇。Okay. Okay.